你同埋你啲仔女同埋你嘅家族呢，就永遠都係普通人、普通家族，明唔明？其實大家係咪好好奇我哋呢啲搞資本上市嘅人，平時係點樣教育我哋自己嘅仔女㗎？尤其是係喺財商方面啦。嗱，我講呢樣嘢之前，我就想澄清下，我並唔反對所有嘅父母呢好愛護佢自己嘅仔女嘅。呢個話題呢，就純屬係財商方面嘅討論嚟嘅啫。咁我就同我個仔討論關於佢未來出國去深造，可能呢就要去幾年，咁個使費就可能要幾百萬。咁我就問我個仔：你想我俾錢你，定係你想我俾你財商嘅知識？咁我個仔就梗係答我：老豆，我想愛財商嘅知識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咁我就同我仔講：嗱，你先擺開老豆錫唔錫你呢樣嘢先。咁我哋就計條數。咁阿仔，如果你講你愛去英國留學3年，咁我可能就使幾百萬噶，睇你讀邊科啦。咁我幾百萬，阿仔，你有冇計過條數啊？如果我哋向資本或者數學方面，甚至乎喺財商方面去睇，咁我哋講400萬就好啦。因為你去留學，未來呢3年都係俾現錢噶啦，你都攞唔到 scholarship， 啱唔啱啊？咁我就講現錢400萬，你去買間鋪，好旺噶啦，響 KL。咁我通常都租得出噶啦，咁旺嘅地方，我哋計啦，大概4%或者5%嘅回酬率。咁我哋計4%就好啦，個租金。你都攞15千、16千。如果依家你去留學3年翻嚟，你有唔有信心響10年入邊賺翻呢400萬？嗱，我哋冇講肯定嘅，但係你有唔有呢個信心先？咁阿仔又講：哇，老豆未必有嘅喎，呢個好難講嘅喎。咁我又問你另外一個問題啦。咁如果你講買咗一間好旺個鋪，400萬現錢唔使供，咁樣你一個月收租，可能你都收15,000蚊個月啦。咁未來嘅3年，你會唔會有可能個租金可以起5%，甚至乎10%呢？有咁嘅可能㗎。咁你講你每3年，我就可以起個5%嘅租就好啦。咁我只是講10年後，你坐底都可以起咗個15%嘅租金啦。咁我只是講最少預計嚟講，你未來10年過後，你收嘅租有可能係收到18,000甚至乎20,000蚊個月嘅。咁我哋唔可以講呢樣，我哋講依家你即買就即收租。咁1個月就收15,000蚊，1年你就收18萬租。咁你去外國深造嗰幾年翻嚟過後，咁你覺得你自己可以賺幾多錢個月啦？我哋就計頭3年你去攞經驗先。佢就講：老豆應該翻嚟應該有5,000蚊坐底啩。咁我就當你有5,000蚊坐底。每3年你可能會升職加人工加薪。咁你計埋，我哋計埋條數嚟講，即使到你40幾歲你都回唔到本。咁不如咁啦，你計條數啦，400萬嘅商鋪，你依家收租1年就18萬。咁我哋計你每個月就15,000蚊。咁嗰15,000蚊呢，如果你求其去打份工有5,000蚊呢，你一個月收入都2萬蚊咗噶啦。咁我問你啦，你依家抌咗個400萬去外國，抌咗落海，抌一聲，咁嗰400萬就冇咗噶啦。咁你又換張沙紙翻嚟，可能你前途無可限量呢。呢啲嘢我哋唔知道，但係我就講你可能40歲，就算你讀醫生，你攞專科啦，你去做個專科醫生，有可能到40歲、50歲你都回唔到本噶啦。好簡單，依家你收租，你求其打份工都2萬蚊一個月。咁我又想同你講啦，呢個400萬仲響唔響度先？嗰間鋪仲響度噶喎。咁我個仔就問我啦，咁老豆嗰間鋪就包以後會賺錢嘅咩？咁我就唔知。不過我覺得可能你講10年、20年後400萬呢間鋪會唔會變成800萬呢？有好大嘅可能性。但係我都冇包。但係我哋就咁計條數啦。就算佢10年、20年後到你40歲，佢都唔起價錢嚟講，嗰400萬都仲響度啊仔。咁我哋講啦，衰到極點啦，嗰間鋪唔升價錢，佢反跌價。佢跌翻嗰30%先嚟賣好唔好？咁你都賣到個300萬啦仔。咁你40歲過後，你都仲係個百萬富翁。所以呢樣嘢呢，我就同你講，我哋唔可以計較你嘅前途先，我哋唔可以講老豆錫唔錫你，或者俾唔俾你讀好書先。我教仔呢，我永遠都係同佢哋講，
你嘅未來你要識得用腦啊，用腦去諗啊，用腦去點樣去計劃啊，唔係叫你乜都計較，唔係叫你乜都講錢。嗱，我對我啲仔女同我啲老婆、我啲親人呢，我從來唔計較嘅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個仔需要到一啲財商嘅，有時我就會用啲咁嘅例子去解釋俾佢聽。乜嘢係財商？乜嘢係我哋呢啲搞資本上市嘅人嘅諗法？我哋條數係點樣計嘅？嗱，阿仔，我要同你講，呢樣嘢都仲未係最犀利。到你40幾歲啦，呢20年收租都收咗幾多錢啊，阿仔？18萬一年，我當你租金冇升過，你收咗20年，我哋計你收租都收咗幾百萬啦。咁樣嗰間鋪都仲喺度噶喎，咁樣如果你講你以後仲可以收租落去，咁樣你嘅生活咪無憂啦。但係你唔好講中間，如果中間間鋪可以升到去800萬嚟講，你分分鐘可以貸款多少錢出嚟，再買多間鋪嚟收租，甚至乎我哋講唔愛買地產，我哋講買股票就好啦，買啲穩健嘅上市公司，譬如講你買我哋嘅銀行，咁樣一年佢嘅股息都最少5-6%先㗎，仔，咁你又計啦，我哋計6%先，咁你400萬，咁樣就24萬一年噶啦喎，你嘅股息收入，咁你攞嚟除翻12個月啦，你每個月都攞緊2萬蚊嘅，你知嘛？我唔係講你攞咗你就唔使做工，我只係想同你講計條數。咁我呢個分享呢，就係我俾我個仔嘅一啲財商嘅一啲知識啦。咁我又想同你哋網上嘅人分享，尤其是有啲父母啦。我哋依家現代嘅社會呢，就唔可以永遠都話養仔養兒嚟防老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大把錢就冇所謂，嗰幾百萬你抌咗落海，個仔去讀翻嚟，佢做唔做翻呢一行都冇問題，佢唔做都冇問題。嗰啲你蝕得起有餘嗰啲就冇問題，你咪當俾佢去體驗生活咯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如果你講你係一個中康之家嚟講，幾百萬對你嚟講係你成個家族以後嘅一個未來，或者你嘅仔嘅未來，又或者你養老嘅未來，咁樣你就要諗清楚啦。我哋呢，如果愛佢嘅，以後老咗就唔好去麻煩佢哋咁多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生活都容易嘅，我哋大咗，愛結婚、愛生仔、愛養家，咁樣我哋呢啲老嘢，仲愛拖累佢哋咁多，係咪佢嘅壓力更加大啊？咁又或者你自己不如去買間鋪啦，啲父母啱唔啱啊？你可能收翻啲租，又或者你去買啲穩健嘅股票，每年有股息派嘅，你唔好理佢股價上跌先，你收息收到佢死嗰日咪得咯。咁你每年就5-6%先，咁你嘅生活呢就有得到保障，咁你咪麻煩少啲你以後嘅仔女啦。咁佢哋又開心，你又開心，咁大家咪和睦相處咯。其實人生呢就冇乜所求嘅，對我嚟講呢，人生呢就最緊要係乜嘢？最緊要就係唔好煩到人，唔好害到人，跟住開開心心過日子。咁我哋呢就要懂得點樣去照顧我哋自己。咁呢個呢就係今日我想同你哋分享嘅一樣嘢。我哋依家嘅頭腦諗嘅嘢，我哋讀嘅書，我哋以前受嘅教育，甚至乎我哋嘅長輩同我哋講嘅嘢呢，就未必100%都啱嘅。即係佢哋個個都講讀到書啦，上大學啦，去外國讀書翻嚟就一定啱嘅，唔俾佢讀就係唔錫個仔女，呢啲係錯嘅思想嚟嘅。對我嚟講，我哋人最緊要係乜嘢？唔好墨守成規。如果乜嘢都係上一代講嘅係啱嘅，你又照做嘅話呢，咁你同埋你啲仔女同埋你嘅家族呢，就永遠都係普通人、普通家族，明唔明？下個月再推 IQ 課程，你們來聽吧，將資本的專講給老闆聽。只要你公司賺錢就來吧。